我哋好多時諗住自己做咗好多嘢，係培養佢，係幫佢揾條啱適合佢嘅路。我哋可能係啱㗎，但係啱同好係兩樣嘢。佢做到好成功，同佢是否一個幸福的人，亦都係第二樣嘢。做父母最難唔係要付出幾多，而係唔好俾焦慮帶住走。呢度係 Rachel 苗美斯陪你輕鬆做父母，我哋一齊睇通盲點，重拾教養嘅力量。就話我個女咧係乜嘢運動乜嘢都中意玩嘅，係除咗讀書之外，乜都得噶啦咁樣。即係譬如你遇到呢咁嘅情況，你又真係唔知點算喎嚇，你又想佢百般武藝，係咪？即係但係咁點樣咧？點樣去培養佢哋咧？我都想佢哋成功㗎，係咪？都有咁嘅矛盾，係因為咧，我哋覺得成功嘅訣要係要 academically viable，即係至少佢喺學業上要有些少成就，先至為之成功。咁呢個就係涉及到傳統嘅價值觀啦。我哋是否所以就好矛盾㗎，係嘛？好多 studies 就話俾你聽，如果個孩子成長期間咧，佢一直有玩課外活動嘅話咧，其實對於佢嘅學術成績啦，佢日後做人嘅成功啦，或者甚至乎佢個人嘅快樂指數咧，都係有好正面嘅影響嘅。然而，當個小朋友真係好愛啦，譬如好似張家朗佢都有講過，係嘛？佢爸爸媽媽最拉尾係俾1年時間俾佢最後通牒嘅。你搞得掂就俾你啦，你搞唔掂就繼續讀書啦咁。咁至少佢爹哋媽咪都俾條生路俾佢，係咪？係嘛？佢亦都冇再同你糾纏，用學術成績嚟到衡量一個人是否成功嘅標準。我哋要諗下，我喜愛嗰樣嘢，其實我係冇目的嘅。呢一樣嘢先至會讓你能夠做得持久。若然你有呢個目的，有一個意圖心咧，最好係為其他人嘅。呢一個 passion 會係more long lasting，佢會 burn 得更耐。舉例係啲乜嘢咧？呢個我好認同。即係我自己做記者嘅時候咧，我當然唔係為嗰啲人工啦。我自己覺得，我覺得我自己係每一份工作我都係有一個目的嘅。我係有個使命要去做，即使譬如我而家，我可以好簡單地覺得，我係做 training 嘅，我係做 coaching 嘅，我係教培訓嘅，我係做培訓行業。versus， 喂，因為我有陣時咧，我上堂咧，我先生喺對面開工，根本聽到佢都即係我好多謝佢嘅。The way he puts it 咧，佢同我啲小朋友講，你媽咪頭先係拯救小朋友啊佢。咁我會將自己嘅工作咧，我係定性為我係好希望為家庭帶來幸福，呢個係我嘅目的。我嘅目的唔係淨係做 training， 唔係 get the work done， 唔係要賺做 training 嘅錢。我嘅目的，我希望可以為更多家庭帶來更高嘅幸福。舉例，咁呢個咪就係唔同嘅目的咯。咁當然，喂，你問小朋友，喂，我中意跳舞為世人帶來啲咩目的啊？咁佢可能真係講唔出。呢個係要 over time， 但係一個最終極嘅成功到嘅人咧，佢往往係會有啲目的 in behind。所以我好欣賞我近時小朋友喺香港嘅時候咧，佢哋跳舞咧，佢哋去啲老人院跳舞啊，去啲其他啲中心去跳舞咧，免費地跳舞咧，我係好支持。好大力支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係嘛？佢能夠為人帶來，即係喺佢好微小嘅生命、微小嘅角色下，佢為其他人帶來歡樂嘅目的咯。舉例係，其實我真係覺得，如果個小朋友咁好彩有一個興趣，佢真係中意嘅，真係俾佢去。唔好計較話，哎呀好貴啊咩？咁當然呢個都係要考慮啦，家庭嘅情況唔同。咁但係因為咧，往往咧做人就係讀書係當然緊要啦，但係其實讀書咧係基本嘢嚟嘅啫。
其實個個讀書都係要噶啦，因為你一個好似攞張飛咁啊，攞個 ticket，你係喺個社會工作，你就要有個 ticket，呢個係最低要求噶啦嚇。譬如我當你係好中意打羽毛球嘅，你爭啲都入國家隊啊，但係咧你真係做過，但係又唔係話成功，完成咗你個學業，你去用個學業去揾一份工去打工，可能最後你都係走去教羽毛球，因為我真係好中意打羽毛球。可能呢個就係你嘅救命草，就係呢個就係我揾食嘅一樣嘢嚟嘅。其實喺 AI 嘅年代啦，知識資訊係最唔值錢嘅，能夠發揮人體嘅極限。Sports 係 AI 不能被取代嘅。你要 word-based 嘅一啲 knowledge，word-based 嘅 information 係免費㗎。喺我哋孩子成長嘅世代，可能體育比起純粹文字嘅嘢係更值錢。我同意啊，我個仔咧14歲啫嘛，咁佢而家個頭髮咧，佢就俾佢個朋友剪，又係14歲。咁我話佢賺你幾多錢啊？15蚊。我話 OK，雖然 barber shop 度都要20幾30蚊，咁佢15蚊，我覺得幾好啊。佢係唯一肯俾佢剪嘅啫。你諗下，佢爸爸係好鼓勵佢剪，因為佢爸爸都係一個髮型師，佢就喺個 garage 嗰度就俾一個位佢個仔。你得閒就叫啲朋友嚟，你賺10蚊、15蚊咁你賺啦。咁我好 admire，因為哇，你咁細個原來遺傳你爸爸嗰個 talent 你又可以咁細個已經識剪頭髮，你大個仲使驚？父母好想佢有個所謂 qualification，就係因為驚佢不能揾食啫，係咪？因為我哋成長嘅年代，呢樣就係我哋揾食嘅入場券。但係大家要明白喺 AI 嘅年代咧 ，artisan， 剛才你講嗰啲手藝啊，咩 carpentry 啊、畫畫啊，畫畫都可能 AI 可以取代啦。咁但係即係雕木啊，所有呢啲咁嘅 artistry 嘅嘢咧，先至係最艱難。以後咧，就算啲人開公司開 business 咧，佢哋請嘅員工都唔會多，因為有好多 AI 係可以代替嘅。所以咧，其實我覺得而家就係話你要培養佢哋 creativity，即係多啲創意。可能將來就算讀完書都好咧，佢係可以 create 自己一啲嘅 business。即係我覺得唔一定唔好 aim for 打工啊！你睇下而家 collapse 㗎啦。個 theme 就係我係我自己嘅老闆，能夠有 intrinsic motivation，佢自己想做，佢揾到一樣係真係屬於佢，而唔係佢阿媽話好，唔係阿 Sir 話我有 talent。大家尤其是13歲、12歲以上咧，係更加危險。呢個另外一個最大嘅陷阱就係，你越話佢你做呢樣嘢好咧，佢就越唔想同你做，佢就同你玩。我做 A 做 B 做 C， 我都唔做我阿媽話要做嘅嘢，就係因為其實呢一個係一個權力嘅角力。所以即係我哋好多時諗住自己做咗好多嘢，係培養佢，係幫佢揾條啱適合佢嘅路。我哋可能係啱㗎，但係啱同好係兩樣嘢。佢做到好成功，同佢是否一個幸福的人，亦都係第二樣嘢。同埋我覺得而家已經唔需要話逼個仔逼個女一定要讀博士碩士。我覺得已經個世界唔同咗啦，即係我哋反而係你個 resilience，你去對抗逆境個能力啊。當然你個 ticket 係要即係基本嘅嘢啦。但我覺得你只不過係滿足嗰個公司嗰個入場券啫嘛。但係將來你係咪仲有呢啲咁嘅工打都好成問題？點解我咁講？因為而家已經冇乜工做啦。係啊，你而家已經冇咩工做㗎啦，只不過話你大學畢業係 prove 到你某一種嘅能力，係咪？但係就話係咪就有一切咧？反而我就話你點樣去喺個逆境度生存？你點樣去順應而家個變化得咁緊要嘅世界？你頭先講嘅韌性係嘛？我點可以逆境中反彈咧？我點樣能夠有咁嘅毅力可以 suck it up，捱過我呢個 bottleneck，捱過我 burnout 嗰啲 period of time 咧？就係嗰件事，其實你是否有真正的熱情？
呢份熱情為你帶嚟啲咩目的？所以我覺得好重要嘅就係更加要喺明白到喺呢個世代，讓孩子由細個，佢哋識得有啱嘅選擇，有自主權，俾佢去試，俾佢喺你嘅範圍內睇到佢係點樣做決策，佢係點樣approach 嗰件事，佢有 autonomy。佢感受到父母嘅尊重，感受到父母接納佢。喂，人係會錯㗎，錯係必然㗎。毅力最大嘅敵人就係我哋覺得啲嘢要完美。如果你都想了解多啲我提供嘅教養訓練，資訊欄同埋留言區會有相關嘅連結。我係 Rachel 苗美斯。如果我嘅分享對你有啲啟發，請讚好或者留言話俾我知啊！分享呢條片俾你身邊嘅家長，當然仲要訂閱呢個頻道。我哋下次再傾過，祝大家輕鬆自在做父母。